嗱，世紀之戰啦！阿挺黃色頭，然之後呢就托黑尾啦。阿大師兄就照舊都係黃色加藍尾，白色龍龍。我偷咗啦，咁睇佢哋玩。帶頭大師兄，哇！一馬當先啦，龍龍追住上嚟，托二車。哇！大師兄放啦，開始。龍龍炒咗，托失誤。阿挺，哇！大師兄慢車讓佢哋，等佢哋要繼續。哇！大師兄好快嘅車，龍龍都唔係弱嘅喎，幾快喎！你睇下，托追到上嚟啦。哇！大師兄又放咗啦，托好似有啲刮殼喎，定係龍龍刮殼啊？兩個都刮喎。大師兄就好順嘅。冇刮殼嘅情況下又放啦。佢呢架係舊車啊，唔係新車啊。新車開唔到 turbo， 所以冇擺落嚟。哇！你睇下大師兄啲彎，簡直係完美嘅線位啊！嗱，你睇下幾靚，哇！不得了啊，不得了啊！哇！你睇下大師兄啲彎快到直路狂啊！你睇下，又一馬當先啦！阿挺仲試緊車，因為佢新胎啊，要開啊！哇！阿挺有啲甩喎架車，大師兄已經一馬當先啦，睇佢 solo 啊！托佢哋已經拋離咗好多個位啦，俾佢。好啦，唔影大師兄啊，影你都無謂嘅。大師兄又等一陣。好啦，又嚟啦。刮殼刮得好犀利喎，邊個？做到嘢，做到嘢！開門踢佢，開門踢佢！唔好走啊嗱！咦，到托放咯喎！阿龍龍食住啊，大師兄啊！哇，套得！拋高！喂，世紀之戰，托大戰大師兄。咬住唔放，哇！哎呀，嗱，大師兄又想使出嘅超技術啊，可惜唔成功。會唔會再使出多次呢？哇！好貼啊！得啦，過咗。哇！好撚快啊，大師兄！屌你個老味點追？你睇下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黐撚淫線嘅。哇！屌你帶出一個馬位啊又！又等4分半，做到嘢，做到嘢，哇！大師兄又追啊，追托啦！有冇機會呢？
5分鐘。哦，好啦。